荔灣區西廠大街粉絲業主現場亮房。我唔係全屋。呢條柱雖然唔喐得，就係佢有啲地方空嘅，我哋建議就係打咗佢之後重新批，有幾細批翻幾細咯。即係盡量可以整翻啲位置出嚟。係啦，可能細唔到幾多，打嘅話就係打到佢原來個水泥砂漿批檔嘅。本身都諗住佢係咁樣。可能佢批檔啊。係啊，空咗。空咗啊！呢度係可以拱出去啲嘅，拆咗之後就。呢度只係嗰個圍基啊。哦，嗰個圍欄。我以前就集咗埋嚟，因為驚住佢有違章嘛。啊！依家其實就集翻開去，即係做鋁窗嘅要。集翻開。OK， 呢啲位置可能。呢啲要黐翻咩㗎啦？呢啲位置鏟乾淨嘅先得，因為呢度又係涉及到係外圍嘅話，要有後期我哋試下可唔可以將原來嘅水泥砂漿批檔打咗佢，之後重新批再做翻防水。因為覺得佢原來嘅批檔嘅話都唔係幾好啊。之後我再檢查一下嗰啲牆面入面，睇下入面嘅批檔使唔使打。呢個位置隔離係乜嘢？隔離都嚟㗎啦。佢哋嗰邊有啲漏水喎。係啊。呢度要整防水㗎。其實我哋呢邊整防水唔係最有用㗎。因為我哋呢邊做防水嘅話，除非就係話你地面都做埋之後，即係等於好似整個泳池咁，用防水層整個泳池。咁咧用防水層整個泳池嘅話，我哋仲要油高啲，佢先唔會往上滲。你哋依家嘅話，呢個砂漿批檔啊，佢係冇水泥成分喺入面㗎，佢都係嗰啲黃泥。係啊，啲舊嘅批檔嚟㗎。所以就係如果係想話後期翻新好幾十年，係長久性咁，建議就係打到建磚。肯定要打㗎。打到建磚。同埋呢個位置嘅話都有滲水。嗰度係個渠位嚟㗎。應該都係人哋個衛生間吧，即係等於呢度咁樣，隔離嗰個衛生間，佢如果係有滲水嘅話，佢就喺呢隻角落嗰度出嚟。佢呢個位置嘅話，亦都可能係嗰邊個衛生間，但係可能性唔大。如果佢係衛生間滲水嘅話，可能呢邊佢都會有。